收聽第一集嘅討論區。平時大家都對網上嘅討討好熟悉，但線下工作我哋就好少講。今集我哋請到 Dorian 同 Monica 兩位朋輩支援員，同我哋講下佢哋喺大學4年間喺討討度返 part time 嘅經歷。好，我叫娜娜，係暫時呢個計劃嘅主管啊。OK， 我係 Monica 喺呢度嘅 part time。我係 Dorian，我都喺呢度嘅 part time。好，我係阿 Chris，我都係 part time。咁啊 part time 嚟講，我哋都分咗唔同職責嘅。Chris 我就係 design 嗰邊嘅。咁啊 Monica 係我係出外展同埋包裝，做下雜務咁樣啦。我都係外展同埋包裝，同埋我都會出夜晚外展嘅。包裝即係包啲咩㗎？我哋會包pet 唔同顧客咧，客人需要嘅派嘅物資包，咁通常裡面有 condom 啊，或者係一啲宣傳嘅 leaflet 啊、卡片咁樣咯。包完之後，我哋出外展嘅時候就會用咯，派上門一樓一派俾啲姐姐仔，或者喺油麻地街邊嗰啲企街嗰啲姐姐仔都會派。我哋仲會去 EM 啊，會派俾突然間諗唔起嘅，我哋派俾啲 EM 可能喺街邊見到可能啲工人姐姐啊，或者係即係總之係 EM 嘅都會派俾佢哋，同埋夜間就多人講。同埋會派夜間客仔，主要客仔都會派夜晚嘅。好啊，咁不如同我哋講下你幾時喺度入嚟返工，即係你哋年資。我哋兩個同期嘅咯，我哋都係4年前度，都係Year 1咁入嚟。咁點解？咁點解當時會入咗嚟嘅？因為嗰陣時個主管就入咗嚟我哋嗰度宣傳啦，咁因為有啲活動仔咁樣。等等先，我哋嗰度即係我哋讀 social work 嘅，係啦，咁就 social work 佢哋有個 course 咁樣啦，咁就會。咁就其中我哋其他 group 就嚟咗呢邊度去搞啲 project 仔咁樣，咁搞嘅途中佢嗰陣時個主管都有 invite我哋入嚟做 part time，咁於是乎我哋就入嚟 interview 啦，咁然就入嚟做。係。其實我有個好好奇嘅問題，因為對我嚟講 Monica 咧就係好標準嘅鄰家女孩嘅樣子啦。咁其實就同我哋個工作個環境好大反差。你第一次即係要出隊去外展嘅時候，驚唔驚？驚唔驚啊？我印象中好似還好咯，比較新奇啊，因為你好少會，特別我第一年做嘢嘅時候，應該啱啱18歲冇耐，咁其實係好新奇咯，你唔會去呢啲地方啊嘛，就所有嘢都好奇妙咯，就係好似睇 TVB 電視劇咁樣上到去一樓一居情景咁樣咯。咁 Dorian 咧？我其實差唔多嘅，我本身想入嚟就係因為覺得都幾得意咯，係啊，同埋聽得多啦，但係就見就好少見嘅，係咁就又可以又出隊又睇下啲新嘅嘢啊，咁覺得都幾好玩。咁有冇話係啲咩令到你哋覺得最奇妙咧？喺第一次嘅經歷入邊，真係好耐呢啲第一次啊！我諗可能真係叫真人版嘅姐姐，即係佢哋嘅打扮啊、言行啊，比想象中係溫柔同埋膽怯啲嘅。佢比起我啊，即係佢哋會更加驚咁樣樣。即係本身會以為佢哋可能會好惡啊，或者係好熱情啊咁樣樣，但係即係同想象中嘅形象唔係好同咯。反而我覺得最奇妙去馬欄咯。即係如果日去，等等先，馬欄即係咩咧？馬欄係集團式經營嘅賣淫場所。咁係咪即係其實同我哋了解嘅即係叫做妓院或者再粗俗啲可能會講雞竇差唔多咧？你可以諗嘅，因為佢個場所 technically 係非法嘅，但係香港都依然存在住呢啲咯。咁點解馬欄令到你覺得咁奇妙咧？因為唔開嗰間嘢個名啦，喺呢度附近嘅。係出隊嘅時候係會去啲馬欄派 condom 啊，或者甚至乎會上去篤手指。我第一次上去馬欄就係嗰陣時嘅主管上去篤手指啦，咁就上到去嘅時候，我因為完全冇幻想過場面，即係反而其他
其他可能反而其他場面我有諗過，因為馬攬我係完全唔熟悉嘅。之後上到去之後，我係見到勁多部啲電視喺度播 AV 啦。之後咧，但係我見有個睇場有好 nice 想同我哋傾偈啦，係啊。之後同埋啲姐姐就企喺度，因為佢篤手指嘛，就逐個出嚟咁樣篤手指。我覺得個場面係幾震撼咯，因為我無論喺唔同嘅電影啊，或者係唔同嘅地方都冇見到呢樣嘢，所以我覺得係啲 surprise。真係，咁可能補充多少少先啦。即係其實我哋中心咧就位置喺油麻地上海街嘅，咁啊坐落喺呢個地方都係為咗即係鄰近我哋嘅服務對象啦。所以油麻地其實係有唔少性工作嘅場所嘅。咁啊啱先講到篤手指都係我哋中心嘅重要內容、重要服務嚟嘅。啊，不如我哋主管講下。咁篤手指就最主要都係驗艾滋啊、梅毒啊、乙肝、丙肝咁樣一次過可以驗晒嘅。咁但係因為幫佢哋篤嘅全部都係社工啦，咁可能入面都會包含一啲嘅 counselling 啊咁樣嘅。但係咧好神奇嘅係咧，因為我哋都去咗唔同場所度吉手指啦，例如有101夜總會、馬攬嘅。咁馬攬個環境咧，就真係要相對地就做得快手少少啦，因為嗰度啲姐姐都比較多生意嘅，咁佢哋就自然想快啲做完你呢個吉手指之後 check 完啦，咁就再接下一個客嘅。講到呢度咧，我係有個問題嘅，因為咧咁啊，大家出隊經驗豐富啦，我就好想知其實即係香港咩地方係性嘅服務係最旺盛啦，除咗我哋油麻地呢度之外，同埋其實最繁忙嘅時間係幾時咧？嗱，如果以我嘅經驗嚟講咧，最繁忙嘅時間就一定係放工至到可能10點、11點幾呢一個時間嘅。咁因為係啦，咁我哋平時可能就咁晏晝都會見到一啲客嘅，但係佢就可能 lunch 個 break 過去就去揾下姐姐咁緊火，好緊火。但係放工之後咧，就真係所有人就聚集晒喺101啊嗰一啲地方嘅。 5點打後咯，好睇嘅。尖沙咀嗰啲其實4點都好旺場，可以嘅話。不過其實就早幾年會無論咩時分都多人啲嘅，近呢幾年就有啲可以到夜晚即係收晒工都冇人，都有發生過。早幾年係咪因為疫情啊？疫情係啊，疫情嘅時候反而仲多啲人添喎，而家反而冇咁多人，即係啲客相比上。可能大家韞住晒喺香港就即係被逼喺呢度揾娛樂啦。係啊。咁我哋啱先提到篤手指啦，其實我都好想知咧，即係我哋中心即係我冇接觸過啦，篤咁多隻手指，有冇邊啲係即係喺你哋即係目測住去中咗咧？我 part time 冇試過，睇都有咯。咁我就有嘅，咁但係中就即係睇中邊一範啦。我就叫做我暫時咧做可能過百隻，即係幾百隻左右啦，都未中過 HIV 嘅喺度。但係我啲同事就係有嘅，但係相對上梅毒同埋型肝炎就比較多少少咁樣咯。因為我咧都跟過啊主管去過一次外展啦，咁啊就喺篤嗰幾隻手指入邊咧，咁啱好就有位姐姐就中咗肝炎嘅，不過我就唔記得乙型定丙型啦。但係嗰陣時佢睇落都好似越講越擔心咁，但係又好似唔係好幫到佢咁。即係在於我個角色嚟講啦，即係我淨係可以望住佢。咁我哋其實我哋會做啲咩咧？篤完之後？因為其實我哋都有唔同嘅跟進啦，但係當然好睇你中係中邊一隻啦。但係如果講真係肝炎嘅話咧，一般乙型係真係靠自己好嘅啫，就冇藥食嘅，但係有得打預防針嘅。但係如果講丙型咧，其實真係中咗，咁其實食藥食翻幾個禮拜左右咧就可以好翻嘅。咁有冇話其實最高危嘅應該係邊啲場所嘅姐姐咧？最高危咧，
以我嘅觀察咧，就未必話係場所咁樣嘅，而係邊一個類型嘅 target group 咁樣嘅。例如有啲姐姐就很無套嘅，咁無套嘅時候，咁就一定係相對上就係最高危咁樣嘅。但係有一啲可能叫做新來港嘅姐姐啦，可能就真係嗰啲俗稱7日先，或者係一啲嘅少數族裔姐姐，就可能佢對呢一方面個意識冇咁高嘅時候，咁你做多一次，仲可以加多幾嚿水喎，咁就呢一個就覺得相對上係高危嘅。幾嚿水就可以無套，本身其實收價大概係咩價位？而家個公價一般都係600至700，但係未講啲 special service 嗰啲嘅，即係例如可能着校服又加錢啦，然之後無套再加錢啦，然之後仲有特別嘅玩法，即係可能 SM 啊嗰啲都再加錢咁樣嘅。呢個咧係好睇地區，因為咧元朗嗰啲平啲嘅都唔使600，可能300-400都有。但係如果出即係可能銅鑼灣嗰啲就1000蚊都有嘅，即係齋普通嘅都會有咯。呢個都係我好好奇嘅問題，就係當你哋上到去即係出外展嘅時候，應該都會留意到唔同姐姐啦。其實佢哋大致上分佈喺咩年齡層或者咩嘢國籍㗎？我覺得睇邊棟嘢嘅，因為我翻夜晚 part time 會有陣時會洗下樓睇下啦。即係我哋觀察嘅話，即係最平300蚊都有嘅，即係依份建興啊，或者法理或者富士都有，富士會貴少少嘅。富士係，跟住富士喺銅鑼灣嘅，哦，咁咁法理理法理咧就係喺尖沙咀，建興喺旺角啊。咁就通常佢一層都係嗰個族裔嘅人啦，係啊。咁就如果你見到俄羅斯嗰啲就會可能貴啲，會800蚊咁樣。但係如果你見到係東南亞嗰邊咧，佢就300至400都會有嘅，係啊。之後如果你見到係啲華籍嘅，即係可能大陸嘅，或者係總之華籍啦，咁就應該500蚊樓上嘅，500至700咁上下都視乎年紀。咁如果年紀，我覺得係關乎嗰棟嘢喺邊度咯。啊，即係譬如好似建興啊、法理嘅，相對上就後生少少嘅。咁但係就例如會有因為我觀察就係點解佢哋會後生啲，就因為佢有啲7日先係啊，咁就可能係會有啲黑社會或者係總之有啲中介啦，係咁就轉介佢哋落嚟度做咁樣嘅，係啊。咁但係相對上，如果有啲可能係喺度長做嘅陀地啊，咁可能有啲係40歲、50歲喺度做，咁佢年紀相對上就會大啲咯。咁亦都佢哋係喺同一個固定位置會做得長少少嘅時間。等我 clarify 一下先，7日先係咪即係持雙程證啊？因為佢哋張簽證係7日嘅，咁就所以就所以佢哋係佢拎住個 visa 旅遊個簽證，所以就7日內佢哋就要完成佢哋總之7日內佢就要離境咯。因為佢哋始終係唔俾工作嘅，因為佢哋拎住個旅遊簽證。咁其實喺你哋經驗入邊，我哋呢度附近油麻地啦，多唔多7日係啊，多啊，越嚟越多，係已經係取代咗原先喺度嘅陀地咁滯。係有冇話你哋點分到嘅咧？點分？衣着上或者外觀上睇唔睇得出㗎？後生啲咯。如果係講緊油麻地，因為通常7日嗰啲取代都係企街嗰啲姐姐咧，其實喺度附近企街嘅姐姐我哋都翻咗幾年，其實都認得個樣嘅。咁通常唔認得，跟住又即係打扮得亮麗啲，又會即係主動少少嘅，咁通常都係7日嗰啲㗎啦。但係咧呢個講咗個好得意嘅問題，我想即係請你哋嚟啦，就係都分享下呢4年嘅經歷啦。啱先提到有啲姐姐其實都認得嘅，咁你覺得喺呢4年入邊，其實容唔容易去建立關係，或者姐姐依家見到你會唔會同你打招呼？其實就唔容易嘅。我覺得
個限制位一嚟就我唔係成日翻工，係即係嗰個聯繫，即係未必佢其實通常佢哋上得嚟咧都係逢星期三，我哋中心會有個叫姊妹聚會啦，咁啊朝頭早派啲物資俾啲姐姐仔，或者邀請佢哋可能做佢哋測試咁樣啦。咁但係當我又唔係每一個星期三都要翻嚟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好難有機會傾偈嘅。咁所以我認得佢咯，但係佢就未必認得我咯。都有一兩個姐姐係有試過同我打招呼嘅，咁但係都已經冇再工作啦。佢哋係我都冇見過佢哋好耐都。我都係咯，因為始終 part time 身份唔係見得佢哋多，同埋因為我始終係男性咧，因為有啲姐姐仔比較敏感，咁所以我有陣時都會避嫌，即係唔會喺姊妹聚會嗰啲場合出現啦，因為可能驚佢哋有啲我會驚咁樣，咁所以其實我都冇同佢建立過啲咩關係，甚至乎喺條街可能我認到佢，但係我都唔會主動打招呼咯。如果見到，如果佢認到我就會點下頭。因為我都有聽過呢個講法，其實就係我哋呢度工作嘅年輕男性咧，咁反而係難少少同姐姐去溝通，因為好似我聽過就係話，姐姐可能會覺得好似自己阿仔咁樣嘅年紀咧，可能係難啲去講自己嘅有嗰啲經歷啦，或者有咩困難。係，同埋呢個都真係part time 同事嘅，即係一個掣肘嘅地方嚟嘅。咁但係我又想知咧，喺呢個男女差異上，你覺得去一樓一或者其他地方出外展啦，你嘅性別身份會唔會令你有咩優勢或者有咩嘢難處咧？我覺得作為男性嚟講，我要避忌嘅嘢多啲咯。因為反而其實我見到大部分姐姐仔都唔係太驚嘅。係啊，咁反而係我要小心會唔會講啲嘢係會令到我哋誤會咯，或者我要好 clarify 話俾佢知，其實我係喺度嘅 part time，而唔係佢見到普通嘅嫖客啊。我話俾佢知，我係一個可信啊，而且唔係帶有攻擊性嘅人咯。即係我覺得我要 remind 自己嘅呢樣嘢。咁而大部分姐姐仔，我覺得都 nice，即係佢間開門，其實佢都想聽我講嘢，同埋佢想攞我俾佢嘅禮物咯。因為我哋出隊嘅時候，我哋會派少禮物俾佢嘅，即係同埋呼籲佢過嚟做啲測試啊，同埋記得帶套咁樣嘅。咁而佢哋都清晰嘅聽到佢都有俾啲 positive 嘅 feedback 俾我哋，即係佢甚至有啲姐姐就直情係聽完我介紹完之後，佢都好想嚟做測試，佢係咁問我哋幾時會有測試俾佢做啊。所以我有陣時都好多會上佢哋度做測試都有。我作為女仔嘅話，我覺得係一定好過男仔嘅，即係喺接觸姐姐嘅方面上面，因為始終係女性咧，佢哋會比較 welcome 我敲門回應我啊，即係接禮物啊 even 可能係你同佢傾偈，或者係因為有時都會喺一樓一度入房去幫你做佢嘅測試啊，咁佢哋 share 嘅部分會多啲，因為我哋以往有主管都係男仔嚟嘅，咁我經歷過主管係男仔同女仔嘅情況啦，咁我都觀察到同女仔一齊咧，佢哋係願意講多啲嘢嘅。咁但係接觸姐姐上面我係有優勢啦，但係我覺得出隊嘅時候我係有困難之處，就係因為我哋出隊嘅時間咧都通常可能晏晝4-5點，都係頭先所講啊，開始會有啲人流出現嘅時候咧，要提防被誤會係姐姐啦，或者係即係保障自己嗰樣嘢咧，係要謹慎啲，因為我相信喺度返個工嘅女性 part time 都應該係會被當過係姐姐嘅咁樣嘅，同埋當人逼嘅時候咧，咁即係大家唔會禮讓嘅，其實係嗰個處境，因為會覺得好緊火啦，咁我又會有少少阻掟嘅時候咧，咁可能就即係保護自己上要再謹慎啲咁樣咯。即係一啲身體嘅碰撞上都難避免咯。係啊係啊。咁可能再 specific 啲問，係咪即係有一啲客人試過問你係咪喺嗰度工作嘅咧？係會有發生過嘅，即係會俾人拍膊頭問價錢。不過因為我哋攞住一個好大嘅物資袋出嚟咧，好快佢哋就會離開啦。咁但係都會俾人哋問你上嚟做乜嘢咁樣樣咯，或者問你哋係咩人嚟㗎咁樣樣咯。即係我覺得我被召喚嘅嗰個次數係高啲嘅，係啦。咁有冇姐姐或者嗰度嘅體場會覺得你哋阻住佢做生意咧？都話我哋都俾人講過2次。我就夜晚出隊就間唔時俾人講嘅，
係啊，因為即係嗰啲睇場會覺得可能我哋係阻住做生意啊，甚至乎唔係睇場覺得我哋做生意，係啲姐仔覺得我哋阻住做生意，因為有啲姐仔唔知我哋做啲咩啦，可能唔熟悉我哋服務嘅姐仔就會覺得我哋喺度即係喺度派啲唔知乜嘢啊，咁就唔知佢咩人咯，咁就會可能會 call 啲都睇場過嚟趕走係都未定嘅，都會有呢啲情況。當然嗰啲睇場就唔會直接講點解趕咗我哋啦，係啊。咁但係我哋都遇過一啲睇場係 OK，我係咁樣做，所以都 depends on 啲睇場係點樣嘅。咁但係佢哋就唔會點樣 harsh，即係都係就咁叫我哋走咯。咁我哋就見到佢趕我哋走，我哋都通常都會走嘅，都係去第二棟，因為出一次隊嘅話，我哋唔會淨係去一棟，我會去兩棟。咁如果佢嗰棟個睇場唔俾我哋睇，咁我哋就我哋就會下一次先再去派咯。都即係再接再厲嘅。係嘅。我唔係記得我有一次同多人係出健聽，咁喺唔知幾多樓嘅，總之有一層開始咧就有個睇場見到我哋就即刻趕我哋走，咁我哋咪移動去下一層啦。點知個睇場追住我哋出嚟，咁我哋唯有撤退離開嗰一棟咯。你都會有嘅，但係唔密嘅，但係我覺得個情況係會發生咯。因為其實都普遍嘅，我諗係咪啊？因為除咗我哋機構之外，都仲有其他機構係做緊一樣嘅嘢。係啊係啊，有冇試過遇過同工啊？出外展嘅時候有遇過打個照面咁樣，大家會好有共識咁啊！你拍下面嗰層，我上翻去先咯，係啊。好啊，咁我哋差唔多去到最後嘅環節，我哋想問下，因為你哋之後可能都會即係離開呢度，有自己嘅 career path 啦。咁我就想知道喺呢度返咗4年工，咁就成日都接觸性嘅話題啦，成日接觸姐姐仔，成日去161啦。咁其實呢4年內，你哋對性嘅睇法有冇改變呢？我覺得唔多唔少都會叫做接納程度會高咗嘅，因為即係都係我頭先話齋啦，我派嘢或者係入去做測試，都會同啲姐姐傾偈或者聽佢哋分享嘅事情咧。即係你會了解多咗嗰個行業，即係一啲好與唔好啦，即係喺性上面有啲咩需要留意啊，即係個人嘅性知識都有所增長嘅，咁所以喺各方各面其實都有啲多咗了解啦，同埋接納嘅程度，因為咁樣多咗咯，係啊。咁講多少少，以前有幾唔接納先？又唔係到唔接納嘅，但係以前你總係即係，因為不嬲姐姐仔都係會俾人一個負面嘅印象啦，又或者係即係提及即係香港人喺亞洲文化上面嚟講，你會比較避忌直接去講安全套啊，可能一啲唔同波嘢姿勢咁樣啦。咁但係返咗呢行我就覺得其實呢樣即係大家好 common 嘅需求嚟㗎咯，即係唔需要咁介懷去。其實有時候有一啲咁樣嘅討論，反而你會知道即係呢個性行為原來係 common 嘅喎，嗰個現象即係咯，咁就 open 咗啲咯，叫做相對上。我又知多咗呢個產業喎，因為其實你唔講嘅，但係唔代表佢唔存在咯。即係好多人都好忌諱講性產業呢樣嘢，咁但係事實上香港啲人就係有呢個需求，咁就係有呢個需求先會形成到呢個產業喎。所以我哋認知咗呢個產業，亦都知道個運作係點喎。呢個係一個即係我出 part time 嘢，我覺得係一個最大得著。咁你講到呢個位，我又忍唔住有個延伸問題想問，即係有需求先有呢個產業啦。但係香港暫時喺對於呢個產業上面就佢唔係一個，佢未去到做到除罪化啦，但佢又唔係完全係一個非法行為嚟嘅。咁你哋點睇咧？你覺得應該公唔公平咧？或者可以有冇咩理想覺得可以喺呢方面做得更好咧？我反而會覺得法例上面有啲唔清晰嘅位咯，而侵犯咗姐姐仔嘅權益咯。因為我理解點解會即暫時啲法例唔係好 update 嘅，因為其實佢就係唔想嚟咯，就係想俾一個自由度俾個產業，但係同時佢都會見到呢個產業係存在一啲性剝削嘅存在喺度，譬如可能總之有啦，總之有唔講咁詳細啦，係啊，會有呢啲情況發生啦，但係法例上面就冇 update 呢啲嘢咯。咁我覺得
如果要 update，首先就係諗下點樣保障到性工作者權益先，而 rather 定係諗應唔應該合法化，甚至回復翻好似以前有妓院個 scale 咁樣。因為如果要去到呢個 scale 嘅話，會有好多唔同嘅 conflict 出現咗，包括討論呢種性產業係咪應該要存在咧？因為暫時合法嘅性產業其實都一流一啫嘛。咁就我反而覺得係要諗下咩法例可以保障到現存呢一群合法嘅性工作者先。如果話人諗會唔會有啲集團式經營？我都認同嘅，即係保障嗰個位。而家我覺得反而係姐姐仔最大嗰啲先咯。而家嘅位嚟講，因為其實我哋出隊都見好多我唔知即係一樓一咧，每一棟都一定會有啲街招貼下邊啲小偷啊，咩冒扮執法人員嗰啲人嘅樣啊咁樣，即係佢哋喺工作上面，我都試過出隊嘅時候，都做2日啫嘛，跟住然之後有啲好奇怪人上去騷擾姐姐仔咁樣樣，咁但係佢哋都又冇得報警啊，冇咗冇援咁樣樣，即使即係一樓一係一個合法嘅地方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可能係保障上面可以做多啲，即係點樣可以確保佢哋可能真係遇到一啲假冒執法人員，或者 even 係小偷嘅，或者係享受完服務唔俾錢嘅，咁佢哋可以用咩途徑可以幫助到自己，令到自己唔好即係損失慘重咁樣樣咯，係啊，即係 at least 保障自己嗰個人身安全咁樣樣都好重要咯。其實係啊，我都覺得我哋即係無論個法例如何啦，我哋都要多啲提醒，即係姐姐仔佢自己有嘅權益嘅，即係例如一樓一佢係合法噶嘛，佢遇到問題其實係可以報警求助嘅咁樣。係好啊，多謝你嘅分享啊，希望你哋前途錦繡。請人啊！